大家好啊！因為懶嘅緣故呢，咁我就用呢種方法咧嚟做錄影嘅。因為我實在太懶啦，唔想 set cam 啦。請原諒我啊。咁我就想講翻咧呢一個情緒嘅問題。我發現最近呢，有好幾個客人嚟揾我呢，佢哋嘅元神宮呢都係烏黑嘅。咁佢哋係其實比較負面情緒多。咁我就發現咧，好多人其實係會以為外界影響咗自己，其實唔係，嗰個負面情緒係由自己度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世事嘅好多嘢唔如意嘅，咁所以喺唔如意嘅時候就一定會有唔開心嘅事發生嘅。咁有啲人嘅減壓啦，或者係放負嘅方法，有啲會係做運動啦，有啲會揾人傾訴啦。咁但係我見咧，就最近我遇到嘅係比較上係情緒唔穩定嘅，會將嗰個負面情緒發洩咗落去身邊人嘅身上，例如屋企人啊、朋友啊咁樣樣。咁其實咁樣係唔好嘅，即係當然啦，有啲人就會話你唔應該將啲情緒壓喺個心入邊。咁樣樣係對你自己健康啊、身體啊都唔好嘅，係應該發洩出嚟嘅咁。但係我對呢一個睇法咧，又有少少保留啦。有唔開心係應該發洩出嚟，但係就唔應該發洩喺人哋身上啦。應該係揾翻一啲健康嘅方法。當然揾人傾訴係啱嘅，但我亦都覺得有陣時傾訴咧要睇翻自己嗰個情緒嘅問題。如果你傾訴嘅時候係變咗二次傷害嘅話咧，咁就唔啱啦。就例如啊，我有一位朋友，咁佢遇咗啲好唔開心嘅事，佢覺得好唔公平，佢當場咧就已經向對方係大家罵戰啦、互罵啦，甚至講晒粗口啦，做埋粗口手勢咁樣樣嘅。咁當佢經歷咗呢件事，佢好唔開心，屈咗喺心之後，佢講述翻件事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將成個情景重新做一次。咁佢其實係第二次傷害。咁唔應該嘅，其實係應該好似講古仔咁樣講翻出嚟，而去分析，就唔應該再次激動，因為你咁樣再傷害嘅話，其實係沒完沒了。你會見到有啲人呢係無限 loop 啊，喺一個唔開心嘅情景裏邊呢，係不停咁輪迴，出唔到嚟，咁係唔健康噶，咁樣遲早會屈到病嘅。所以呢，係應該諗方法咧去將自己釋懷嘅，其實係要將自己嗰個觀念去轉咗佢，要轉到自己變得正面一啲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講一講。